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睇我哋素顏人頻道嘅短片。好啦，睇完片之後啦，如果覺得我哋段片幫大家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會繼續拍唔同嘅片啦，擺上我哋頻道啦。目的就係幫助大家解決學習上嗰個疑難嘅。M1、M2 同學大家好啊！嗱，有一條數就係關於differentiation 啦、微分啦。嗱，係啲咩嚟嘅咧？望落比較複雜啲係咪啊？嗱，y 底4x 嘅負3次方加5啦，成個括弧負3次方加3x 嘅負1次方啦，跟住乘開方 2x 嘅 square 減7。嗱，開始我哋首先唔好抄錯題啦，跟住我哋要先整走根號先嘅。咁所以變成y 等於嗱，第一嚿數都係照抄啦，4x 負3次方加5啦，成個括弧負3次方加3x 負1次方啦，再乘 2x 平方減7成個括弧嘅2分1次方啦。嗱，然後點咧？我做 differentiation 啦。嗱，dy 化 ds 首先做啲咩咧？嗱，第一嚿數變做負3啦，寫個 4x 負3次方加成個括弧嘅負4次方。嗱，呢度用咗一個叫做power rule 去做啦。嗱，但係留意翻裏頭呢嚿數4x 負3次方加5係需要用chain rule 啦，鏈式法則去幫手噶。咁所以裏頭要再做多一次嘅 differentiation 啦。邊度4啦，寫一個負3乘一隻負4次方，括住佢。嗱，加翻啦。嗱，留意個5D 咗佢constant 嚟噶嘛，常數1D 都係0啦，就刪翻中括弧。好啦，條數比較長啲係咪？所以下低一行寫第二嚿嘢啦，加啦。嗱，3照抄下先，又開個中括弧。嗱，x 係負1次方做 differentiation 比如負1啦，乘一負2次方。咁後邊寫翻2x 2次方減7乘負2分1次方啦。跟住啦，加。嗱，今次x 係負1次方照寫啦。後邊個數做 differentiation 做微分，比如2分之一啦，乘一 2x square 減7乘負負2分1次方啦。留意啦，呢度都要用chain rule 鏈式法則噶，變做2啦，乘 2x 啦，減嗱7D 就係0啦，就括住佢啦，就刪翻成個中括弧。嗱，呢步當然小心啲做啦，小心啲做啦，當然有分。嗱，之後啦，我做啲咩咧？當然係化簡啦。嗱，首先睇睇加好前面嗰兩嚿嘢啦。嗱，負3乘4做成負3啦，負3乘負3係9，9 4 36。嗱，乘一係負4次方，然後點啊？我將4負3次方加5成負4次方擺喺後邊啦。加嗱3照寫啦，開中括弧。嗱，化簡咗裏頭先啦，跟住負一係負2次方啦。咁再乘一個2x 嘅2次方減7乘負2分1次方。嗱，後邊啦加啦。嗱，做啲咩咧？你見到2同埋2約咗啦。x 負1次方 x 都約咗嘅，咁剩低係2啦。再乘 2x 2次方減7啦，乘負嘅負2分1次方啦。嗱，然後點樣咧？變做36啦，乘一係負4次方，再乘4係負3加5啦，乘負4次方啦。嗱，基本上第一嚿數照抄啦，我哋係咪？然後加3啦，第二個括弧我抽2x 減7，乘負負2分1張出嚟，開個中括弧啦。第一行剩翻啲咩咧？就係負 x 負2次方啦，再乘一個2x 平方減7乘個1次方。嗱，留意啦，你2分1次方抽咗負2分1次方出嚟啦，都係剩翻1次方啦。咁當你乘翻入去嘅時候睇下還唔還原得到啦。嗱，後邊當然係加2啦，咁刪翻中括弧。嗱，然後點咧？第一嚿數我哋照抄啦，因為暫時都冇咩做到啦。嗱，第二嚿數點咧？加3啦，乘 2x 2次方減7乘負嘅負2分1次方啦。嗱，留意裏頭嗰弧啦，你見到負正得負2啦，
x 係負二次方再乘 x 二次方咧 ，x 係零次方係1嚟嘅，剛剛我計到係個負2㗎。咁咧再負得正啦，加7乘 x 係負二次方啦，再加2。好啦，當然我哋有得化簡啦。嗱，下一步點樣做咧？嗱，第一嚿數咧都係照抄啦，加3啦，乘以 x square 啦，減7乘負負二次方啦。後邊嗰嚿嘢咧變做咧 7x 嘅負二次方嘅啫。嗱，之後點咧？第一嚿數照抄，第二嚿數咧化一化簡，加啦3、7、21乘 x 負二次方啦，再乘以 x square 減7乘負負一次方啦。嗱，去到咧最後一步啦，我哋睇下部數咧抽出嚟啦。嗱，36同埋呢個21，咁你見到咧就一個咧可以抽個3出嚟啦。x 係負4次方同 x 係負2次方咧，可以咧抽個負4次方啦出嚟啦。當抽 x 係負4次方啦，咁然後咧抽咗出嚟之後咧，睇下剩低啲乜嘢啦。嗱，36抽咗3出嚟，剩咗12啦。x 負4次方抽咗出嚟，咁所以唔使寫，後邊就一個咧4x負3次方加5啦，就負4次方啦。加嗱第二項啦，21抽咗3出嚟，剩翻7啦。x 負4次抽咗出嚟嘅時候，當然負2係都係負4加2啊嘛，咁所以咧後邊乘翻 x 2次方啦。咁後邊 2x 嘅 square 減7，成個括弧咧負2一次方照抄啦，記得加翻中括包住晒佢咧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咧距離邁進升咧有一小步啦。好啦，希望呢條片咧幫到大家啦。咁大家記得咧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，結埋一齊睇啦。多謝大家嘅時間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